我哋2點先出發，我哋要去4個鐘頭15分鐘，加油啊司機！我哋由屋企出發去到當地嘅酒店，個距離大概係381公里左右。沿路嘅天氣好好啊，陰天都變晴天啊，然後到黃昏，跟住就差唔多到啦。仲有1個鐘頭左右咋，揸一下都已經入黑啦。我哋終於到啦，已經入黑啦。我哋去攞房先。今次我哋租咗呢間嘅2星級酒店，2晚大概300零蚊左右啦。我哋就 book 咗2張床啊，闊落啲啊嘛。一盞嘅地燈。咁佢仲有呢啲麥咖啡嘅咖啡，睇下出邊係咩先？出邊咧，可以見到自己架車嘅。我哋去食飯啦，咁我哋就揾到呢一間餐廳。呢一間餐廳都幾特別嘅，嗰個門口。睇下呢間餐廳個門口，我就覺得好靚啦。入去等位嘅時候，仲有個火爐添啊，暖住。呢間餐廳嘅裝修都好靚啊！我哋叫咗2杯嘅嘢飲 ，lemonade、iced tea。我哋嗌咗漢堡同埋海鮮意粉、沙律啦，有薯條啦。呢個意粉都好似好正，我食一啖。太好啦！好香啊！佢咧有啲醋嘅酸，好 creamy 啊！呢個sauce好好食。呢個 burger 咧入邊有蘑菇啦、burger 啦，同埋一個好厚嘅 cream cheese， 加埋番茄同埋生菜，好似好斯文咁啊！要切嚟食，其實應該揸住嚟食。試下先，因為要吞住食。個 burger 好香，個 cream cheese 好襯嗰個 burger， 好好食。頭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咧，排緊隊嘅人就問已經食完嘅人有啲咩好食啊咁，跟住大家都話係食 burger， 所以就試下呢個 burger。個 cream cheese 係令到你會繼續食落去嘅原因，我覺得。依家食意粉，佢依個係海鮮意粉。哇！香到咧〜其實我中意佢意粉多啲。個 sauce 好香，蒜香牛油、白汁、芝士，咁佢就會有啲配菜啦，唔係配菜嘅主菜嚟嘅應該係。有三文魚啦，有帶子啦，有青頭。個三文魚佢應該用咗啲檸檬嚟去醃喎，因為佢有種清新嘅感覺，好食。有青口去。我食晒啦，應該都好食。青口就冇乜味，佢真係靠個我sauce。覺得個味係主
煮咗出嚟係咪有飯？都係嘅，個粉係有甜味。帶子，因為冇食過帶子啊，好食。整體嚟講，兩個餸都好食，兩個主菜都好好食。呢度咧有個番茄乾啊，好好食啊！值得推介嘅呢間真係。點解會揾到呢間餐廳咧？係我問 ChatGPT，我係住嘅附近有啲乜嘢嘅好食嘅餐廳，然後佢就推介咗呢間。佢推介咗6間嘅，但係咧頭2間咧係中東餐同埋印度餐，咁我就唔係咁想。咁再撳下 research 下，咦呢間嗰個餐廳都幾好喎，再睇下 IG，好似2024年已經有20年嘅歷史㗎咯喎，咁嚟試下啦。我覺得 make sense 呢個價錢。係。個意粉係29蚊，好似係。咁對得住。個 burger 係24定25蚊。對於我都中意食意粉嘅人係中意食㗎。burger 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最熱嘅時候擺落口就最好。但係永遠都係食菜先㗎嘛，諗住食係咯，諗住食菜食少少先，點知都凍咗少少啦個 burger。依間嗌個甜品。哇！好重，好硬。佢整到好似拉菲甜㗎。好嘅，好下入邊冇做喎。佢咧呢個甜品咧上面咧淋咗啲焦糖，係咪叫焦糖？呢個我覺得有啲似一個鬆餅咯。都係好事嚟嘅呢一個。唔係，因為如果拉花 cake 嘅話，可能佢要嘥好多時間整。呢個就咁單熱淋嗰陣。應該真係自己係，我覺得。我哋食完嘢咧，出到餐廳咧，凍到癲咗，跟住就戴翻冷帽啦、頸巾啦，戴埋手襪，跟住就行下，因為我哋好想睇下啲冰雕。頭先咧喺餐廳入邊咧。有人即係我哋問啊，你哋有冇去睇冰雕啊？問我哋排隊喺後邊嗰個。我哋去咗啦，不過我話好唔好睇，佢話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一啲嘅冰雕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冰雕，係 official restaurant 嘅冰雕。It's okay。好開心啊！咁樣，我哋嚟到呢一個嘅地標Ottawa，好凍啊！我而家隻手冰咗。我哋頭先見到個冰雕係松鼠嚟㗎。冰雕。呢個係咩嘅冰雕啊？睇下個樣，好似斷頸啊！斷咗頸啊！慘啊！全部都係松鼠喎。拆咗一隻眼添。摸下佢個頭啦！新年啊，有咩新年4字成語嘅？有個頭咩？好運當頭。鴻運當頭。鴻運當頭。
係賣批啊！經過咗喺條街咁凍，我哋忍唔住啦，真係要拎翻架車翻屋企。我而家塊面都有啲冰凍，我終於明白凍齡嘅感覺。